週末北上，你仲喺度排福田口岸，仲去嗰邊逼餐死，排2個鐘食個包飲杯奶茶，熱到爆，又要驚塊面曬到黑晒，又要拎住大包細包行到腳軟。去深圳玩根本唔使逼餐死，更唔使去嗰啲要行幾個鐘先夠皮嘅大商場，直接羅湖口岸出關，轉右手邊真係行5分鐘你就已經入咗羅湖商業城。呢度冷氣夠凍，唔使曬太陽，重點係由食玩購物到按腳，全部喺晒呢棟樓入面。你諗下，出面30幾度焗到想死，你喺呢度舒舒服服，呢啲先係週末應該有嘅享受嘛？仲未訂閱，快啲撳個訂閱掣，以後每個週末帶你避暑。唔好忘記開埋小鈴鐺，我出片你即刻知。入到呢個羅湖商業城，你可以睇到1樓同支層都有好多好嘢食，呢度簡直係我哋懶人嘅美食天堂。你聞下呢陣香味，係江南糕點新鮮出爐嘅香氣，甜而不膩，一聞到就即刻肚餓。嗰啲糕點一咬落去，皮薄餡靚。但夫人嘅綠豆酥餅仲買1斤送半斤，入面啲綠豆沙綿密到好似化開咗咁，配杯茶真係一流。仲有嗰啲燒味，師傅刀工快到好似變魔術，啲燒鵝皮油光水滑，未食都流晒口水。我最中意呢度啲鋪頭，好懷舊，好有人情味。買完燒味，順手買幾包雙李記乾貨做手信，送俾屋企人，佢哋一定讚你識食。想睇更多地道深圳美食，記得 follow 我個 channel 啦，保證次次高質推薦。順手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你哋嘅鼓勵係我行落去嘅動力。上到2樓，千祈唔好只係走馬看花，呢度係真正嘅皮具寶藏庫。你行入去嗰幾間精品店，拎起嗰啲皮包，個質感真係會嚇你一跳。啲五金件拎上手沉甸甸，拉鏈拉開喎，完全唔卡手，滑到好似溜冰。有啲款式係經典中嘅經典，唔使追潮流，隨便拎出街都夠晒型格。如果你中意呢種有質感嘅精品，記得訂閱支持下。下次仲有更多隱藏鋪頭情報，唔好走步。嚟到 L3 眼鏡區呢度，簡直係我嘅心水戰區。點解咁講？因為呢度啲師傅真係有料到。你入去揀鏡框，佢哋唔會好似出面咁趕客，而係好有耐性咁睇你面型習慣，俾好多建議你。好似呢啲 Beta 鏡框輕到好似冇物，戴上去完全唔會壓鼻梁。佢哋驗光機好先進，準確度極高，最緊要係師傅會對住你嘅視區去校對，嗰種細緻度真係冇得頂。佢哋會好詳細解釋藍光鏡片同變色鏡片嘅分別，唔會夾硬 sell 你貴嘢，真心想你戴得舒服。幾百蚊就配到幾千蚊嘅質素，慳翻嚟嘅錢夠你食餐好啦。想慳錢又配靚眼鏡，記得訂閱埋我，攻略唔係次次有啟。啱睇嘅話留個言話我知，我會睇。嚟到 L4，如果你行到呢度都仲話唔攰，我就真係服咗你。強推呢間和順養生館，真係我嘅心頭好。一入去嗰陣，薰衣草味，即刻成個人鬆晒。最爽係乜？師傅按腳好到位，佢唔會死力按，而係撳準你個穴位，一撳落去，哇！雖然有一下好痛，但痛完之後，對腳好似換咗對新嘅咁，輕到識飛。喺度唔使同人逼，靜靜享受自己時光。呢種舒坦出面大商場邊度揾？中意呢類按摩攻略嘅朋友一定要 follow 我，之後帶你更多舒服好去處。撳個訂閱，我哋下次再去放鬆下。再上 L5，呢度先係真正嘅匠人集中營。阿軍時裝、海南定製西服，啲老師傅真係好有心。你睇下啲布料，呢啲羊毛料摸上去好似綢緞咁滑，完全冇工業品嗰種廉價感。喺呢度買到嘅唔係衫，係尊貴。你想着西裝型過人，度身訂造，改到啱身為止，無論係肩膀位定袖長，佢哋都幫你計到啱啱好。着上身嗰一刻，個胸口挺起嚟，成個人氣質即刻提升。男人唔一定要好多衫，但一定要有一件似樣嘅手工西裝。想提升自己嘅衣着品味，記得追蹤我，之後帶你去更多手工定製好店，順手撳個 like 支持下呢班老師傅。嚟到重點，龍悅軒呢間嘢真係令我驚喜，佢係原本丹桂軒升級過嚟，老派酒樓嘅氣派完全保留。講真，呢度嘅冰鎮咕嚕肉簡直係藝術品。你睇下，冰塊清澈到好似水晶，咬開個咕嚕肉，入面啲肉汁會噴出嚟，熱辣辣，加上外面層脆皮，口感好豐富。我食過一次就愛上。仲有呢個天鵝酥，師傅真係神乎其技，一層層疊上去，酥皮薄到透光，咬落去咔嚓一聲，裏面個餡軟綿綿，甜到啱啱好，唔係死甜而係清香。呢度嘅服務好有水準，侍應會主動幫你換骨碟，尊貴到覺得自己好似皇帝。中意呢間酒樓嘅點心，記得訂閱追蹤，下次帶你去挑戰更好味嘅餐廳。撳埋小鈴鐺，保證唔會錯過任何美食推介。食完點心一定要講2樣必點菜：蜜汁叉燒皇同黑虎蝦酥皮撻。叉燒皇你睇下，肉質好嫩，咬落冇渣，層蜜汁將鮮味完全帶出，鹹甜交織，會令人食到唔停口。
雖然肥少少，但油香值得你破戒。仲有呢個黑虎蝦酥皮撻，蝦肉彈牙，咬落爽脆，成個人都醒晒。呢個水準，福田啲網紅店揾唔到，要慢慢嘆，每一啖都係真材實料。想儲存呢份美食清單，記得訂閱我，以後唔使煩食咩。睇完覺得流口水嘅，記得撳個 like 獎勵下。講真，今日呢轉羅湖商業城，我係真心覺得舒服，唔使曬太陽，唔使行到死下，食得開心，按得爽，呢種超生活先係我哋週末想要嘅嘢。如果中意我今日呢個真實探店，記得 subscribe 同開啟小鈴鐺，我會繼續發掘呢啲隱蔽又靜嘅地方。如果你有咩特別想睇，或者想我去邊間挑戰，話我知，我一定會去拍俾你睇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，我哋下條片見，記得訂閱支持。下條片帶你去淡地道嘅深圳，唔好走開，下期見。